小恐龍唔可以，你講啊。小恐龍唔可以。小恐龍嘅手唔係用嚟打人嘅。係。哇！小恐龍有幾多隻手啊？兩隻。咁一、二。咁小恐龍嘅手係用嚟做乜嘢㗎？知唔知啊？睇下先嚇。小恐龍嘅手係用嚟食飯嘅喎。係。你睇下佢中意食乜嘢？佢有乜嘢啊？呢個係火龍果，佢中意食火龍果。咁呢個咧？佢中意食草莓。佢中意食草莓。係。佢仲要食咩啊？香蕉。所以呢個係蕉。蕉。小恐龍嘅手係用嚟食生果嘅，係咪？然之後，哇！小恐龍嘅手係用嚟做乜嘢㗎？佢哋做乜嘢啊？飲水。係啦，小恐龍嘅手係用嚟飲水嘅。我要飲水。飲水，等陣先啊。好。哇！小恐龍佢哋做乜嘢啊？小恐龍嘅手，我可以畫小恐龍嘅手。哦，佢喺度畫緊自己嘅手係咪？係。小恐龍嘅手係用嚟畫畫嘅。哇！咁呢個小恐龍佢哋做咩啊？小恐龍搭積木。搭積木。咩？積木。小恐龍嘅手係用嚟搭積木嘅。呢係咩啊？呢個佢搭咗一個小恐龍。搭咗個小恐龍。嗯？小恐龍嘅手唔可以用嚟做乜嘢啊？唔可以用嚟打人係咪？小恐龍嘅手唔可以用嚟打人嘅啫，佢打到另外一個小恐龍喊啊，啱唔啱啊？啱。所以小恐龍嘅手係唔可以用嚟打人嘅。哦，小恐龍嘅手仲可以用嚟做咩啊？可以打招呼喎，可以講 hi。你講 hi 啊。Hi。係啦，小恐龍嘅手係用嚟 say hi 嘅。呢個係咩啊？畫㗎嘛？係啊，畫畫。哦，小恐龍嘅手係可以用嚟擁抱嘅，佢同佢媽咪擁抱啊，係咪？小恐龍嘅手可以用嚟抱抱媽咪嘅。哦，小恐龍隻手仲可以用嚟幫佢嘅妹妹收拾玩具喎，係咪？佢喺度收拾玩具係咪？哇！佢仲可以幫佢爸爸喺度做咩啊？淋花喎，係咪？淋花啊！會長㗎嘛？係啊，花會長大㗎嘛。睇下先。哦，最後小恐龍隻手嚟做咩啊？可以用嚟 high five 喎，係咪？我哋 high five，耶！好啦，講完啦。